唉，喺個風雨飄搖嘅日子咧，駕亮咧仍然為你哋服務啊！你睇下我哋幾慘啊，幾為你哋啊！嗱咁啊，近排我哋試電動車都試咗好多啦。知道有啲想嘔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終於試翻啲入油噶啦。咁啊，係兩部 SUV。咁啊入油嚟講 ，SUV 喺呢個市場上咧，都即係電車未出現之前咧，都佔據一席位都幾大下嘅。咁啊咁啱有兩部新款嘅 SUV 翻咗嚟喎。咁啊分別係咩咧？就係全新嘅凌志 NX 250啦，咁啊仲有小改款嘅寶馬 X3。咁啊，呢兩部車咧，即係同樣咧，都係無論佢哋嘅尺碼啦，同埋個身價咧，都係啲中等型號選擇嘅 SUV 啊，大家都係50零萬嘅 SUV。但係最新就係依兩部啦，但係其實市場上咧都有好多依個價位嘅其他對手啊，咁啊例如 Benz 嘅 GLB、GLC、Audi 嘅 Q5 啦，仲有 Volvo 嘅 XC60啦。啊，XC60要強調一樣嘢，佢係499000幾嘅，差唔多50啦嚇。仲有咧59萬幾嘅 Land Rover Discovery Sport 啦。冇錯。咁啊，其實誒買得呢個價位嘅用戶咧，咁啊其實都係比較高消費力啊，咁啊要求比較多嘅。除咗品牌效應之外啦，對於個車廂空間啦、設備啦、操控啦，豪華程度啦，都要有少少要求先會攞50零萬嚟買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除咗我同阿詹負責評測呢兩部車之外咧，咁啊要揾啲援手幫手。係。揾邊位咧？噔噔，我今日做後座專員啊，我會測試後座嗰個空間啦，同埋車尾箱嘅容量嘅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，介紹全新嘅 N 時先。好。咁啊，先介紹凌志 NX 250啦，佢係屬於第二代全新啊，真係全新嘅車型嚟嘅。咁啊喺2014年咧就推出第一代嘅 NX 啦，咁啊當年嚟講咧都有口碑有銷量喎，都幾受歡迎。咁啊據廠方所講咧，原來推出咁耐以嚟咧賣咗接近100萬部。哇！我哋聽到呢個數字咧都哇一聲，我諗可能北美市場好受歡迎啦。當年喺香港都有陣 noise 都讚呢部車嘅，都多人買嘅。其實對於我嚟講就係見到呢個第二代嘅車型咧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太知佢係全新款。有冇搞錯啊？個鬼面罩你啦，呢個頭咁呢度突晒出嚟，成個樣都唔同咗嘅喎。但係如果真係用數字去比較咧，其實就容易啲分辨嘅，因為呢個車咧長闊高以至軸距咧都係比上一代擴大咗好多。係啊，長同埋闊咧多咗20mm，連軸距咧又拉長咗嘅。咁啊，成個尺碼又輕輕大咗啲，咁啊。軸距長咗，車廂空間當然大咗啦。咁另一樣嘢，我自己覺得最大分別咧，反而係個車廂。個車廂咧一打開，我第一眼係真係話咗一聲嘅。我話咗3聲。係真係靚嘅，唔好講咁多。入車廂俾大家睇下，有咩咁巴閉？哇哇哇！頭先話哇哇聲，第一樣嘢哇，閂到門都要哇啦，個掣哇！新設計嚟嘅喎，都未見過喺其他車度設計嘅，就係佢喺個門手把位度咧撳咗粒掣，咁而咧同時咧佢又好聰明地咧，佢驚冇電啊，咁所以其實都可以拉，又可以就咁撳掣開門閂門。即係呢個係一個廠方話佢經過多番測試最輕鬆嘅開閂門方法喎。連你喺車外開門咧，其實個門抽係唔會喐嘅，入邊都有個隱藏嘅掣，你撳一撳到門就會彈開。你講得好啱喎，忍唔住係咁開閂，嗰個掣輕輕一撳咁就開門嗰下嘅感覺係良好嘅。咁啊，我剛才講過啦，我話新 NX 轉咗款咧就唔係咁容易辨認到，但係你一坐入嚟車廂咧，哇！咁要強調一樣嘢先，就係今次試駕車咧就係 Ultimate 版嚟嘅，即係所謂嘅貴版嚟嘅。咁平版叫 Superior。咁啊貴版咧就貴39000幾蚊嘅，咁啊呢39000幾蚊咧係冇得唔加嘅，因為咧廠咧都整咗個 spec 咧個 option list 咧多咗嗰啲 option 咧，佢聲稱啊總值咧係19萬嘅。嗱，咁我試圖記憶下個兩者嘅分別啦。嗱，第一就係18寸鈴變成20寸鈴啦。咁啊呢個14寸 mon 都係 Ultimate 版先有嘅，即係所謂哇哇聲最緊要就係呢個大 mon，呢個大 mon 真係好靚嘅。咁啊新 NX 咧就個車廂設計咧據講咧有個名嘅叫 Tazuna， 咁啊即係點解咧？馬鞍嗰條繩喎。咁啊總之 anyway 咁其實個意思即係好 for 駕駛者好專注嘅，即係好直接嘅操控啊，就可以同架車有好直接嘅交流。所以你見到咧佢所有嘢嘅設計咧全部向晒個司機位嘅，即係好似包住我駕駛艙咁，成件事好有型㗎。咁啊講到專注咧，咁 Head-Up Display 咧喺
Ultimate 版本咧有個好特別嘅點子，就係佢對應翻呢個軚盤嘅輕觸操控鍵啦。你輕掂嗰時咧 ，Head-up Display 會作出即時嘅顯示，咁啊務求令到個駕駛者咧操作嘅時咧可以留意住前方，唔使將個視野轉離啦。另一樣要讚咧就係佢嘅操作界面啦，我鬧咗好多年嗰塊捽嗰塊 touchpad 咧，係終於消失啦，上咗嚟個太空人度，變成一個 touch mon， 而且佢嘅反應咧係好咗好多啦。明顯嘅進步咧就係近代嗰啲凌志咧好中意將嗰個 sport mode 掣啊擺咗喺個儀表板 TCS 掣，亦都擺咗喺儀表板度。咁我亦都係鬧過嘅，係多餘嘅左掟兼夾冇乜 function 嘅，而家終於擺翻嚟一個適當嘅位置，我又覺得靚。整體嘅設計，呢個車廂顏色叫新色叫 Hazel 啦，佢個車頂咧就會用埋呢隻叫做杏灰色咁嘅顏色啦。咁啊，仲有其他3個顏色嘅。咁啊嗱，亦都要讚嘅就係呢個後波咧，終於咧脫離咗 VCD 質素啦，而家提升到 DVD 啦，但係未去到 Blu-ray 嘅，但係清咗好多。但係略嫌咧，佢嘅選擇角度係唔係好多嘅。係。咁佢亦都對應 Apple CarPlay 嘅，不過咧就要插有線啦。但係佢一樣有無線充電，但係個細心位咧就係無線充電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呢度顯示叫你唔好擺乜，唔好擺乜。我喺度心諗見到呢個指示，哇！咁呢度咪嘥咗個位，原來個細心在咧。你睇呢度。個底可以擺到好多嘢㗎，有個隱藏式嘅儲物箱啦，呢度都仲有個我最中意嘅儲物箱啦，好大好深啦，可以左右咁開啦。咁啊講到配備咧，即係如果以呢口價咧，我覺得 NX 真係落足誠意，好齊全，大天幕頂啦，跟住仲有一個新嘅 option 加入去就係電子倒後鏡。電子倒後鏡啦，佢喺個車頂度增多咗個後面嘅鏡頭，高角度嘅鏡頭。只要我喺呢度拍一拍咧，咁啊睇到後面嘅車 cam 比較高角度嘅鏡頭，你等後即係後車出車嗰時咧，就更加睇得清楚同埋安全。我實測過咧，就算咧今日落雨嘅環境下咧，佢都係保持清晰嘅。咁我亦都好欣賞咧門邊呢塊 panel 啦，其實應該係啲塑膠嘅部件，唔係一啲好珍貴嘅材料，但係佢做出嚟嘅嗰個圖案咧好高級。而你熄車嗰陣咧，呢張凳會褪後，軚盤會移開。Comfort Assist 啦，佢叫做好高質嘅，即係啲皮料啊，即係學你話齋，凌志好中意，其實凌志啲車不嬲都好在意呢塊色板嘅，佢好在意呢塊色板嘅設計嘅，佢呢個就叫唔知 black 乜鬼 3D cutting 嘅嘢啦，咁望落去係有啲 design 嘅味道嘅，咁啊整體上面嘅感覺真係好保持到 Lexus 我要有嘅豪華細心，我要窩心嗰樣嘢嘅。後座係咪咧？交俾 Ferry 啦。等我講咗車尾部分先啦，我第一時間咧留意到咧就係佢換咗新嘅車廂啊，新設計嚟嘅，同埋咧呢個尾燈咧都係新設計嚟嘅，整體咧成個車尾咧都 sporty 啲啦。呢架車咧都附有呢個腳踢尾門嘅，百發百中嘅。咁佢嘅容量咧就係520 lit。如果咧攤平咗之後咧就1411 lit 嘅。新嘅 NX 咧個車尾箱咧都加咗好多細心位嘅，包括咧就係呢一個擋板可以摺㗎，摺完之後咧可以擺喺車底嘅呢個位置，有佢個專屬位置嘅。另外咧有一樣咧都好貼心嘅，就係車尾箱咧有一個掣咧，撳完之後咧就可以後排椅背升降。呢個咧喺中控台咧都可以控制到嘅。好多車咧，其實咧落咗去之後咧上唔翻嚟嘅，但係呢個咧撳一撳個掣咧，佢自己會升翻上嚟，幾貼心，我幾中意嘅。而唯一一樣咧要挑剔嘅嘢咧，就係佢尾箱咧個椅背嗰個位係4/6分角嘅，同埋個地台就比較高啲咯。OK， 入到嚟後座啦，我覺得咧都幾好坐，幾舒服嘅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咗一個細節位啊，就係咧佢後面呢一度咧可以校呢一個椅背嘅角度嘅，有2個角度可以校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太直嘅時候，你可以校後一度，都幾舒服嘅。而稍為咧要彈嘅咧就係個車頂位置啊，我覺得咧就矮咗啲啦。而佢嘅設備方面咧都係有2個出風口位啦，有2個 Type C 線啦，同埋有暖凳功能啊。不過咧，我覺得要挑剔嘅嘢咧就係咧佢冇車窗簾啦。同埋咧，嗰個後排冷氣咧就冇得校溫度嘅，但係咧佢都有個手枕嘅，同埋有2個杯架喺度。咁 Lawrence 同阿尊，你快啲過嚟一齊測試啦！咁啊，佢呢個中軸咧個地台都幾低嘅，咁我隻腳咧都可以完全咁樣擺上嚟嘅，雖則佢你隻腳咁短啊，梗係可以完全擺入去啦。點啊？我隻腳出名長㗎，OK。咁同埋即係個腳位呢度都啱啱可以擺得到嘅，唔使攝嘅。我隻咁長又粗嘅腳咧，喺呢邊咧
係鬆動嘅，不過學阿 Ferry 所講，個頭頂係真係有少少壓迫嘅。睇下先，篤下頭先，係喎，就嚟撞側邊嘅咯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佢作為一個豪華車咧，佢個坐墊咧個軟熟程度咧，好舒服，係幾貼到你個背脊嘅。even 我坐中間都出名唔好坐㗎啦。個椅背嘅感覺都舒服嘅，即係唔會硬掘掘嘅。咁但係你話個膊位係咪好輕鬆咧？貼嘅。係啦，即係緊緊咯，加埋個肥佬喺度逼住晒，咁就緊啦，三個人都緊啦。咁啊，至於寶馬 X3咧，咁啊依家咧就屬於第3代2017年嘅車款嘅小改款版啦。咁我咁多年嚟都揸過好多次。今次拎出嚟試駕呢部咧就係 X3嘅 30i 嘅 M Sport 版，就貴少少嘅，就去到65萬幾嘅。咁小改款咧有啲咩唔同咧？咁啊循例啦、頭燈啦、鬼面罩啦，相對於寶馬嗰個設計藍圖咧 ，X3 嘅鬼面罩咧叫細㗎啦。係咁，同埋咧我之前都講過，我好中意佢新尾燈設計嘅。嗰個新尾燈咧分黑咗，個顏色好靚啦，同埋佢嗰盞燈嗰兩隻眼仔好大隻啊！咁啊，至於車廂部分咧，咁啊入去再講啦，因為真係落雨啦。好，入嚟講。咁啊跳咗入寶馬 X3 個車廂入邊咧，感覺咧好似翻咗娘家咁，好熟悉。咁啊，好自然嘅。咁啊，但係佢作為一部小改款咧，咁啊亦都改咗啲嘢嘅。咁啊，最首當其衝就係中間個 mon 大咗啦，亦都轉用咗新嘅 digital 標板啦。兩個都12.3寸大嘅，咁啊比起小改之前咧，就兩個 mon 就搶眼好多，靚仔好多。冷氣 panel 啊、iDrive 嘅操控啊、波棍啊，有啲擺位咧都係因應翻而家新代寶馬嗰個操作界面嘅設計嘅。咁啊，有啲豪華嘢，有啲咩咧？包括咗配備都齊嘅，有大天幕頂啦，Auto Hold 啦、電子手掣啦、Memory Seat 啦、多功能軚盤啦、撥片啦、3區恆溫冷氣啦，即係後座都有嘅。咁啊，後座就交俾阿 Ferry。好，去邊啊 Ferry？Ferry。我喺車尾啊！好啦，咁呢架車其實有電尾門嘅，撳一粒掣咧，佢自動會開㗎啦。佢容量咧就係550 lit， 未接之前係550 lit 啦。如果佢接咗之後咧就係1600 lit 嘅。咁至於咧佢下面咧都有啲細心位嘅，佢呢個行李冚咧就可以擺喺呢個位，同埋咧後面咧都有啲隱藏式嘅空間啦。其實如果以中型 SUV 嚟講咧，佢個車尾箱容量咧都幾大嘅。咁我個人嚟講都 OK 嘅。OK， 咁我哋去後座測試一下先。OK。好，嚟到後座啦，咁話明係 facelift 啦，其實佢後面都冇乜點樣改變嘅。以我呢個高度咧，162啊嚇，佢前面咧我有3個半拳頭位啦，而頭頂空間都 OK 嘅，配備啦都係有2個出風口位啦，同埋有2個 Type C 插頭啦。至於咧中間呢度咧都有個手枕位嘅，都有2個杯架位喺度嘅，係啦。喂，你2個快啲過嚟啦，試一試嗰個後座空間啊嘛！哇，我坐中間啊，應該逼個肥佬坐中間啊嘛。佢個中軸嗰度咧就個地台都有嘅，但係唔算好高，矮矮地。呢個腳位都唔會點樣頂。夾硬擺隻腳喺度。我係 OK，梗係啦，你隻腳咁長，佢逼我講嘅呢句。頭頂空間都好夠咯。係，即係坐中間當然冇側邊咁舒服，但係唔會頂頭啦。隻腳擺位係唔夠嘅，咁但係還可以擺側邊咯，都逼唔逼啊？膊頭位？唔逼喎。唔會啊。係。唔逼喎 ，OK 喎。空間相當充足。你嘅側邊有冇頂頭啊？冇喎。冇喎 OK， 合格。咁啊，到操控部分啊，咁啊，而家阿煎揸緊啦，咁啊，等我講少少啦。咁啊，新 NX 咧，咁就喺動力部分咧，就唔算太大驚喜嘅。咁好多網民都有講喎，用舊計係依副係一副應用喺 Camry 嘅2.5直4啦。咁佢嘅輸出咧就6匹，咁啊247牛頓米啦，咁就行呢個8前速自動波箱嘅係 Torque Connector 嘅波箱啦，就唔係 CVT 嚟嘅，咁就亦都只係一個前驅嘅佈局啦。咁頭就行麥花臣之柱，尾就行雙搖臂嘅。冇錯，你講到呢樣嘢就最想講，第一個感覺就係個懸掛。
個懸掛都真係幾舒服。係。嗰個濾震效果好出色，貫徹凌志嘅宗旨嘅，呢樣係做得到嘅。我坐咗上呢架車大概15秒鐘，我已經話哇，好靜喎個隔音。咁濾震好強，避震聲隔得好細。雖然個引擎唔係太大驚喜啦，咁即係唔係太大改動啦，但係個底盤係新嘅喎。咁啊冇錯啦，呢個底盤咧就係叫 GAK 底盤啦。咁佢喺日本咧亦都係有4區嘅，咁香港嚟就係頭轆啦。咁啊廠方亦都交代咗啦，呢個新嘅車架咧用咗更多嘅高剛性鋼材啦，比焊接技術更加勁咁樣啦，就聲稱個剛性更加高。但係咧嗰個車重咧比起上一代咧就輕咗。冇錯，輕咗80公斤嘅。嚟到新一代啦，架車就大少少啦，軸距又長一啲啲啦。咁整體感覺咧又唔係話同之前好大分別嘅。咁揸落去一樣輕鬆嘅，唯獨是咧我發覺佢個高轉嗰個引擎都幾大聲嘅，去到3000幾轉嗰陣時咧，一過咗3000呢個區域咧，佢就凌志嘅寧靜咧一掃而空啊！你係聽唔到波箱聲，聽唔到路噪，聽唔到風聲，聽唔到太噪，你唯獨是你淨係聽到 engine 聲。係啦，嗱，呢副 engine 冇錯，日本係仲有其他版本嘅。咁我哋亦都就呢件事咧，質詢個代理，質詢啊，係即係質詢啊。咁咧 NX200 去咗邊咧？NX200咧，佢又好得意喎，淨係供應出口俾台灣嘅啫喎，唔知點解喎？可能佢哋要啲親民啲嘅版本啊，可能覺得香港人有錢啊，可能。咁啊，至於 NX350咧，去咗邊咧？冇得俾佢揀喎。係，即係淨係留翻俾日本。佢哋想剔咧，唔俾喎，冇呢個 option 俾佢揀喎。咁所以暫時嚟香港嘅咧就係 NX250啦。咁另一樣嘢大家都會關心就係 hybrid 嘅問題啦。咁啊 hybrid 咧如無意外咧，佢哋都話將會到港嘅，但係幾時咧就未知嘅。咁啊到你試啦。到我試啦，咁我擰去呢個 Sport Mode 先啦。咁我頭先揸起上嚟，我都想補充一樣嘢就係，我覺得雖則你坐起上嚟個感覺個重心好似都高啦，咁但係你又覺得佢嗰啲 body roll 抑壓得幾好嘅。喂，嗱我講下我感覺先啦。力係有嘅，夠嘅，當然唔係爆嗰隻啦。反而我幾欣賞佢依副波箱。以傳統波箱嚟講幾好喎，冇乜動力流失，亦都冇 CVT 嗰種等嘅感覺。好流暢嘅佢轉波個感覺。Body roll 唔算好嚴重，我幾欣賞佢嘅 head-up display。嗱，雖然係單色啊，但係資訊係幾清晰喎。即係另外咧，就係而家時下好多 SUV 咧 set 出嚟嗰個行車感咧，都完全唔似一架 SUV 嘅，劈得嘅。咁依架咧。勉強我都覺得可以劈得嘅，但係佢個似翻 SUV 咯。係啊，佢個重心係真係高嘅，懸掛嘅行程係高嘅，舒適性為重嘅。係，咁你頭先咧，你有冇留意咧？佢嗰個輕觸式有左右啦個軚環啦，咁佢右邊咧就控制嗰個安全系統嘅，咁都係喺個 head display 度可以睇到嘅。咁講開安全系統咧，咁新嘅 NX 咧都 update 咗佢嘅安全系統嘅，咁去到 Lexus Safety System 嘅3.0嘅，咁呢個系統咧都多咗啲新嘢嘅。咁佢嗰個防撞警示咧就多咗2個功能，就係路口識別同埋就話聲稱會幫你緊急閃避嘅喎，轉向嘅喎，即係見到狗或者野豬突然間唰一聲，可能會幫你扭軚喎。我見到唔對路嘅情況，我最中意緊急閃避。喂，同埋呢架車油耗勁唔勁啊？2.5喎，大佬。都輕勁嘅，每 lit 12.6公里咯。如果篤22蚊咁計啦嚇，22蚊啊嗱 ，Gen 好啲啊，22蚊啦。過7咧，每公里過7。嗱，咁又唔係好誇張嘅喎。過7喎。過7喎，咁大架車喎，你話係咪同個駕駛感同上代好大分別咧？坦白話俾你聽，唔係嘅，因為上代都唔差嘅。坦白講，係我唔係話上代，其實我揸起上嚟第一下感覺都幾中意。係啊，但係我好欣賞佢好多細心嘅設備，係我綜合嘅評價啦。但係 engine 聲真係稍為大咗少少，呢個係可以挑剔嘅地方。整體我覺得佢比較吸引我，就真係佢各方面嗰啲細心設計啊、設備啊、車廂嗰啲細節咧，就好似即係又顯示到日本人嗰種窩心係吸引我咯。呢部 NX。另一樣嘢我想講咧，就係作為一部頭轆車咧，依架車嘅
指向速度咧，其實就唔算係好高嘅。咁再加上咧，佢用20寸鈴啊，即係你想佢有好 sport 嘅反應咧，佢真係唔係嘅。但係幸好咧，個軚盤夠細，而且佢個轉向比率咧，亦都係相對地咧唔立落嘅。咁所以咧嗱，你而家轉呢啲咁嘅窄彎嘅時候咧，咦，你又覺得好似冇乜影響咁啊？咁啊，其實咧係個轉向比率呃咗你啦。咁啊，今次啊你試先啦，咁啊到我交代下個性能先啦。咁啊，同小改之前咧係一樣嘅。咁啊，用呢個2公升直四嘅 Turbo 啦 Turbo 引擎啦。咁啊，馬力輸出咧就252匹，扭力咧就去到350個 Newtonmeter 嘅。咁啊，用呢個8速 Steptronic 波箱啦。咁啊，唔同嘅地方係咩咧？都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佢全線 X3咧都加入呢個48伏嘅微混能系統嘅。咁啊，大勢所趨啦。係咁啊，聲稱咧就喺需要緊急嘅情況下咧，咁啊佢個加速力咧就會多11匹馬力俾你嘅，即係喺緊急嘅情況你大力踩落去咧就額外會多11匹馬力嘅。咁啊，都係用8速嘅 Steptronic 波箱啦。咁啊，勁在咩咧？有4驅啦。咁啊，今日天雨路滑呢個4驅啊，係咪發揮到功效咧？我咧即係寶馬嘅 X 系我都唔知揸過幾多次啦。咁啊，其實表現咧都係好穩定。佢俾到你咧就係好安心，係好唔似揸緊一架高身車，你會 feel 到懸掛係 sporty 嘅，車架係硬淨嘅，轉向反應係沉穩嘅，尤其是佢加埋呢個4驅咧，喺而家呢種咧又未到大雨，但係個路面又鬼咁濕、鬼咁跣嘅情況下咧，佢係俾到好大嘅信心嚟嘅。呢個車揸落去，完全你唔覺得佢係高身。縱使你用高速啲去入一啲快彎咧，你亦都冇乜 body roll。如果你覺得 SUV 好笨重嘅，你揸下寶馬嘅 SUV 咧，包你會改變你嘅睇法。冇錯。咁啊，模式方面啦，一樣有呢個 Eco 啦、Comfort 同埋 Sport 嘅。使唔使開個 Sport 俾你睇下有幾 Sport 喺天雨路滑嘅情況？好啊，試下。嚟 Sport 咗啦。哦，咁啊，油門即刻提升咗反應啦。呢個都係，哇，都幾大分別添喎，都。分別大啊？大啊！而呢個200幾匹咧，佢好集中咗喺前同埋中段嘅輸出啊！咁喺香港呢啲唔係話長途快放嘅情況下咧，呢種咁嘅力嘅 tuning 咧，我覺得係幾精神啊！踩落去，就算你揸住個30i 咧，我都覺得咧係底盤嘅調校遠勝於動力嘅調校。寶馬依方面拿捏嘅嘢咧，的而且確佩服佩服。你試下。好啊。咁啊，我講下我作為乘客嘅感受先啦。佢通常都係唔理我嘅啦。咁啊，一貫寶馬啦。你話豪華係豪華嘅，但係眷顧到乘客層面嘅嘢咧，又唔係話太過多嘅。咁仲有啲咩咧？咁啊，另外咧，都有啲聲聽下喎。有啲聲聽下㗎。哦，係咯，幾精神喎！加咗個48伏落去之後，精神啲喎。因為喺低轉嗰陣時，嗰啖力都夠嘅，即係所以即係你唔係去你 feel 到佢架車係咪好輕巧、好靈活？佢唔係嘅，都你會 feel 到有一定重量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嗰啖力係夠用咯。同埋你喺呢啲咁嘅濕地度咧，哇！有4驅咧，嗰個起圍咧係快好多。係，即係好三系嗰種風格嚟嘅，但係佢擺咗落一部 SUV 度上邊咯。係。即係揸住寶馬啲車，成日都話踩下，你又忍唔住踩佢嘅。咁 X3都有呢個感覺嘅，總有理由嘅。係，唔係好多時候 SUV 未必有呢種感覺俾到你㗎嘛？咁寶馬喺 X 車喺度咧，都保留住佢應該有嗰個精髓啊！寶馬 handling 嗰個精髓喺度嘅。咁補充翻啦 ，X3咧，除咗4驅之外咧，懸掛佈局咧。就係前麥花臣後多連桿嘅，咁後多連桿嘅好處係啲咩咧？就係令到個後座空間咧闊落咗少少。咁作為乘客都唔算話好燉嘅，雖則佢係運動型取向啦，部車係相對地冇咁舒服啫喎。係，即係佢個吸震、佢濾震都做得到。嗰個歐洲車應該有嗰個 standard 喺度嘅，即係快上快落咯。係。佢有好多安全嘅裝置啦，包括咗啲咩咧？入去睇下先，包括咗
碰撞嘅警示啦、偏離嘅警示啦、車道變換嘅警示啦，咁啊齊嘅呢方面。係盲點提示啊，各方面都齊全嘅。咦，佢有360鏡頭添喎。喂，option 嚟嘅，option 嚟嘅，同條廿寸鈴一樣，option 嚟嘅先生。要加錢㗎？係得後拍鏡啫。我依條廿寸鈴都要加錢啊？係啊，要啊。喂，所以即係佢真係加咗廿寸鈴咁，但係個感覺都唔會話好頓喎。係啊，同埋因為依套波箱咧都幾智慧型啊！你一踩落個油門度咧，佢就同你拖低一粒波，幾快嗰個反應。係嗰個8速 Steptronic。乘客懷咧就可能會覺得呢種 tuning 咧唔係話完全嘅恬靜、完全嘅舒適咯。咁但係作為駕駛者嚟講就理得你啊，真係。咪係咯坐唔坐？我唔夠舒服，你自己搭車啦。雖然我哋今日咧唔係做啲咩比拼啊，但係我都要為我哋廣大觀眾服務啊，俾啲 advice 佢哋嘅。咁啊，先講 NX 先啦。咁啊，分成2個版本嘅，咁啊相差4萬蚊。其實咧，代理刻意咧就係攞平版嗰部嚟墊屍底。要買咧，一定係買貴版啦，因為貴版豪華好多。係咁啊 X3 咧，我自己覺得試完之後咧，咁啊佢分20、30同埋 M40啦。咁俾咗我大把錢嘅，梗係 M40啦，不過90幾萬喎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俾咗我揀，即係 X3 budget 咪都即係50零萬嘅，我會寧願揀20i 咯。咁啊引擎又一樣，我相信各方面嘅操控都係爭少馬力啫。咁啊20i 又再實惠啲喎。即係 M 唔 M Sport 就見仁見智啦。嗱，咁至於我同阿煎咧，今日就比較中立嘅。咁究竟邊部車會得到乘客嘅歡心咧？我哋交俾 Avery。咁我今日作為後座專員啊嘛，我個人嚟講2部咧，我會揀呢部嘅，因為呢部坐落去真係舒服啲啊，同埋佢啲設備係 warm 啲啊。哦，係啦，咁所以係呢部作為揸嘅，我中意呢部。咁唔係，其實縱觀2部嘅 SUV 咧，即係今日試完呢2部車咧，都發覺50零萬，即係呢架中價嘅 SUV 咧，都即係成件事又再 level up 咗。我發現咧，其他敵手咧，即係其他同級對手咧，要急起直追，尤其是佢喺配備方面嘅出色啦，佢喺操控啦，即係各方面即係加咗48轆之後啦，成件事咧即係可以話將 SUV 咧又推去另一個層次啦。咁啊，其他敵手加油啦！其他敵手係點我唔知啦，而家就係現場非常之敵雨啦。我哋講到呢度啦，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，走啦避雨啊！提下各位車主啦，揸車嘅時候常備一副太陽眼鏡啦，咁啊西斜嘅時候就可以減低刺眼嘅陽光影響駕駛視線啊嘛。咁啊提多樣嘢啦，咁啊揸車好用神，對眼好易攰啊嘛，記得多啲眨眼，同埋如果真係太攰嘅話咧，就停埋一邊休息下先再揸車啦，安全啲啊嘛。